好，今次帶大家同我去日本中部名古屋過5日4夜，因為今次喺屋企旅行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參加 UGL 嘅旅行團，來回都係搭國泰航空直飛中部國際機場，飛行時間大概係4個鐘頭。當日咧係搭10點10分嘅 CX536，咁但係因為空管啦，所以等咗差唔多1個鐘頭咧，飛機終於起飛啦。日本比香港又快1個鐘頭嘅時差，到埗後入境攞埋行李咧，已經係當地時間下晝4點10分。我同哥哥先去咗 Family Mart 買一個明太子飯團。諗起日本便利店嘅嘢食咧，真係又平又好味㗎。咁我哋上咗旅遊巴之後，坐1個鐘頭車程就已經到咗第一晚入住嘅酒店，就係位於市區內 Dormy Inn Premium。我認為係4萬邊最好嘅一間酒店。而酒店房門後一般都會有一張逃生路線圖，而旁邊就有塊連身鏡。跟住咧就係衣櫃啦，咁平時酒店嘅格局咧都係咁樣嘅。咁旁邊咧就有個洗手嘅地方啦。咁提大家咧，日本酒店入邊嘅雪櫃咧，一般都要開咗開關先可以用嘅。咁開咗呢一道門咧，就有廁所啦，同埋沖涼嘅地方。咁呢一間酒店咧就冇浴缸嘅。咁至於另一道門咧，就係我哋間房啦。開咗之後咧，你見到其實真係好闊落，好企理到乾淨㗎。咁間房都大嘅，咁有2張床啦，咁都唔細㗎。有機會咧都想再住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一個名古屋電視塔旁邊行下啦。咁因為日本鋪頭咧一般都係3、8點㗎，我哋就去咗 Tokyo Hands 行下。而我仲喺地下咧捉到一隻我未捉過嘅小精靈啦。咁不過咧我就唔記得佢叫咩名啦。有機會咧，你哋喺下面再話翻俾我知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咗旁邊嘅地下街，揀咗一間餐廳，又點咗呢個天婦羅烏冬定食。就食完之後咧，就再去附近一條比較旺嘅街啦。咁呢度有間24小時嘅吉安之殿堂嘅。行咗一陣咧，我哋就翻咗去休息啦。第2日食完早餐，我哋就搭旅遊巴去岐阜縣北部，大約需時2個半鐘，而途中我哋有一個休息站嘅。大約10點半，我哋就會去到高山鎮屋。咁其實係一個古時候嘅衙門。咁因為旅行團就冇參觀鎮屋嘅行程，咁但係前面咧就有一個空地啦，咁就係鎮屋朝市。你會見到有好多白色棚嘅，其實有好多婆婆咧都會喺度賣自家種嘅蔬果，佢哋亦都好樂意俾大家試食。咁如果你哋覺得好食咧，記住要用行動去支持佢哋啊！喺附近繼續行呢，就會見到呢一條和風古典街，其實係好有傳統日本味道。如果你中意影相呢，咁呢個係絕對一個好地方。咁有機會大家都要試下當地好出名嘅飛糖牛壽司。然後我哋就去咗合掌村山上面享用午餐啦，望住呢個咁好嘅風景去食午餐呢，都係幾享受㗎。我第一次呢係見到咁多熱鍋排晒出嚟啦。咁我哋當日午餐呢，就食呢個麵豉豚肉鍋，咁我都覺得係唔錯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白川鄉啦。我想講係真係超級無敵靚啦。咁佢自己嘅獨特景觀咧，已經係列入咗世界遺產。我哋而家見到呢一啲咧，就係合掌做嘅茅草人字形木屋頂，簡稱為合掌屋。咁如果冬天配上雪景咧，係超有 feel 嘅。參觀完上車，我哋就將第4日去金澤兼鹿園嘅行程提咗。佢係日本3大名園之一，4季都有唔同嘅風景，係超靚超有意境嘅日本式庭園。下次有機會呢，我會等到有櫻花、紅葉或者雪景再去嘅。第2晚我哋入住嘅 Tonami Rock Hotel 係一間溫泉旅館，房間會比第1晚大，但係亦都會相對地比較暗同舊。廁所入邊有浴缸可以俾大家浸浴，但係如果你哋中意都可以去返地下浸溫泉嘅。咁對於我嚟講，如果下次自由行呢，我就未必會再嚟呢一度啦，因為我覺得揸車上嚟呢都唔係好方便啦，咁亦都會有更好嘅選擇嘅。至於晚餐呢，就會有一個好豐富嘅日式料理啦，你見到有好多唔同一小碟嘅。包括有呢個豚肉鍋、龍蝦、魚生、青魚、烏冬、天婦羅、豬肉鍋、
仲有豆腐添。我自己對溫泉興趣就唔係好大，所以冇辦法同大家介紹啦。咁但係我哋夜晚呢，就同爸爸哥哥租咗乒乓球作為夜晚嘅消遣活動。第3日就係行程重點之一，立山黑部。第一站就由立山站作為起點，之後嗰一幅圖就係參觀立山黑部嘅價錢、路線、需要搭嗰6種交通工具嘅指示。買飛嘅時候，大家應該會得到一張來山證明書。我自己就好鍾意儲印章作為紀念。提提大家去立山呢，一定要非常之準時，因為每一種交通工具都有指定嘅時間。而第一程呢，我哋就搭呢一種好斜嘅纜車。咁有機會都會建議大家留返4月中開山嘅時候睇雪場嘅。至於午餐，我哋就喺山頂飯店嘅餐廳食啫喱雞便當，而山頂上面亦都有郵局俾大家寄明信片啦。另外都會有一個公佈欄寫住氣温、天氣，俾爬山人士呢睇返嘅注意事項。咁我自己當日上山嘅時候呢，就啱啱遇到颱風，咁所以天氣都幾差，落大雨，所以建議到大家呢睇返氣温，再帶返外套先好上山啦。最後我哋徒步經過水壩，然後就搭巴士返去啦。咁我哋落山之後呢，天氣反而有好轉嘅。我認為今次 EGR 揀嘅飯店全部都好高質素。我哋第3晚入住嘅金澤東急酒店，房間非常之舒適，另外佢哋早餐呢都好好食㗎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夜晚嘅甜品啦。第4日其實就冇咩行程嘅，第一站我哋就嚟到加賀文化村，入邊介紹咗唔同嘅日本傳統工藝同加賀文化建築，有陶藝、和紙和果子玻璃館。如果唔係跟旅行團呢，我諗大家都唔會過嚟。不過如果你想like 呢，呢一度就有好多好地方可以影相嘅。至於午餐，我哋就喺村入邊嘅餐廳食飯，都係麵豉豚肉鍋同埋菜湯啦。至於第4日，其實我哋係花咗好多時間搭車，因為要去呢一個三井之賀龍王 Outlet， 其實好大㗎，不過又唔算話太多折扣，咁所以最後我淨係買咗一對鞋啫。至於夜晚呢，我哋就喺呢一個 food court 度嗌咗啲嘢食。夜晚其實我哋就入住呢個琵琶湖大津王子大飯店，其實係比較近京都嘅，咁不過呢一間酒店都算係唔錯，設施呢同前幾日一樣，房間都比較大，只不過呢地板有少少污糟。咁因為呢，其實呢間酒店附近都有間好大型嘅 supermarket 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把握機會，最後衝刺買咗好多零食啦。終於嚟到最後一日，呢個就係我哋酒店房外見到嘅日出。酒店嘅37樓係我哋食早餐嘅地方，望住琵琶湖嘅風景食早餐呢係好舒服、好寫意嘅。然後由大津市返去名古屋市內大概要2個鐘頭，咁我哋就做最後嘅血拼啦。因為其實成個 trip 嘅行程呢都冇乜機會去 shopping 嘅，咁導遊就推介咗呢一間千里馬藥房同埋電器城。至於午餐，我哋就去咗區內嘅餐廳食燒肉，然後呢，我哋就要出發去機場啦，因為要搭下晝4點嗰一班飛機返香港。咁好開心可以喺度再次同大家分享我哋嘅旅行經歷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